啊！好，大家咁今次我哋就會介紹呢架機場快線嘅 Q 版回力車嘅。咁就我放大啦，費事大家睇唔清楚。好啦，咁我次次嘅度數都唔同啦。咁前面紅東就一樣，咁就後面咧就係藍色啦、灰色啦、淺藍色啦、深藍色啦、黑色啦、灰色啦、綠色啦、白色咧為主嘅，咁就4個窗啦，夾埋呢度車，咁就6個窗啦。咁就車頭駕駛室通風位呢度有一條界線。咁機場快線嘅標誌，然之後後面有個4方框，又係同其他線一樣啦。咁就黑色、白色、深藍色為主。我呢個就係同呢個一樣噶啦，又係有6道門夾埋車窗啦，唔計車廂就4道啦，通風位啦，車頭駕駛室啦。咁呢個咧頭咧越嚟越埋 ，Oh my god！ 咁呢個咧就係藍色同埋紅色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好快就會介紹佢。咁就我要講翻句後尾話先啦。咁就多謝大家訂閱我嗰啲人啦。咁雖然咧我拍嗰啲片咧有時唔係咁好，但係不過咧你哋都支持我啦。繼續訂閱我啦。咁就希望各位可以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